咁啊，仲要睇多你一樣嘢，你會唔會有呢個所謂嘅椎骨不穩？瞓翻上去，瞓上去。因為睇腰椎骨，我哋要睇幾個範疇。嗱，如果係椎間盤突出咧，我先講個理念啦。如果椎間盤即係突出走咗出嚟咧，呢個動作咧，去到呢度咧，咁就腰會有嗰個拉扯㗎。但係如果再將呢個動作再拉高嘅話咧，有70度，你咧就一定痛。咁講我解釋明唔明？到而家拉扯咁定係痛？冇。而家80。冇。90。咁咪腰椎間盤突出咯。理唔理解到啊？第二樣嘢就係我哋 check 腰椎間盤突出，一個向前。腰椎間盤突出咧，因為呢個動作咧就會刺激到個椎間盤走位，就會頂到你嘅神經咪痛啦。但係如果椎管狹窄，咁可能個源頭都會同椎間盤突出，令到裏面嗰個椎管神經嗰條管道收窄，就係呢個。咁樣。就係向後嗰個。所以病理上唔一樣。嚇，放鬆。70度啊。80度啊。90度啊。冇事。腰有冇痛啊？冇事。嚇，如果有痛咧，個係1點嘅痛。唔係淨係有拉住肌肉嘅感覺，仲會有1點嘅痛。明白。因為個椎間盤向後走嘅時候，似頂到靠貼咗你嗰個，所以叫做脊椎神經啊嘛。冇事啊。好，第二樣嘢，提高你腳踩單車。踩，慢啲，香港人。好，嗱，自己靜心一下，留下自己踩嘅時候咧，啲個頭有冇響？自己都要意識一下。有冇卡下、嗒下？有嘅，不過好酸啊而家。你係感覺到個骨頭嗒下係咪？嗱，睇清楚個感覺係喺個腰度定喺個髖關度？嗱，聽完我呢句説話，自己就嚟試下啦。應該係呢度咯。會發覺裡面咧，好似咁樣有少少走一走，加聲。係。嗱，呢種咧就我哋嘅名稱叫咩咧？椎骨不穩，骨頭啲關節咧，好因應你一啲動作咧，佢會褪一褪。明唔明？呢個都唔好喎。冇啊！呢個係要做運動，即係如果物理治療學嘅，你去個場地一個設施，有啲器具，你借助啲器具做一啲運動。等住我叫你踩單車。好啦，你用到呢個啦。我要令到你冇咧，好簡單嘅啫。乜佢哋㗎？升高多有。你覺得係咪轉起你話唔舒服嗰個位？即係或者佢感覺到聲？好，放低對腳，唞下氣。唞下氣，升高對腳，又踩單車。嗰種感覺咧，有冇改變咗？係啦。就咁簡單，攞條沖涼嘅毛巾接到俾你個身闊少少，捲住佢，墊喺你嗰個位，做出呢個動作。可以咁樣做。係咁樣係訓練佢。訓練翻個肌肉。唔好因為你做一啲動作咧，啲骨頭會咁樣走嚟走去啊。呢條毛巾嘅原理咧就係protect你嗰個所謂叫骨頭嗰種穩固狀態，保護嗰種穩固狀態去做運動啊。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咯。明白。咁唔會加傷，唔會傷我其他嘅。就算我即係我咁樣好似 protect 咗，但係呢個動作係好嘅，即係都要做嘅。你唔睇專科，唔俾物理治療師幫你搞，你唔睇脊醫嘅，自己做嘅方法就係鍛鍊翻肌肉去保護你骨骼。我哋有句説話叫筋肉不如骨，即係你嘅筋、你嘅肉點解會有嗰個問題？做一個動作會咔，年齡係一樣，退化係一樣。但係會唔會以前受過傷又一樣？咁但係個理念就係咩咧？我要做出一啲所謂叫身體活動咧，唔係運動活動，呢個運動可以令到佢慢慢恢復。個理據就喺呢度啦。好。知道。椎骨不穩，所以你坐位可以。OK。嗱，千祈唔好做懶動作。即係唔好諗住坐喺度企喺度咧。隻手攤得到嘅，咦攤佢咁樣落，咁你就唔玩啦。明白。一定要起身。得。如果你以你嗰種狀態咩？應該你幾年前呢個動作你受咗傷，你唔知道，
但係累積落去咧，第二樣嘢睇到咩咧？你個椎骨喺一個所謂叫做不穩固狀態，而睇到你個椎骨個伸嘅彎度不良。嗯。好。咁 OK， 咁即係我而家就翻去自己平時嗰啲日常動作注意啦。你睇下嚟緊，即係嚟緊3日、5日、7日，甚至2個星期。係。我講嘅嘢你又注意。係。佢會慢慢即係會發病發得少咗，即係個密集性會少咗。如果係嘅，咪即係我個説法。係啱啊。就正確咯。但係如果你要睇骨頭啦，或者個椎間盤有冇病理喺度，會唔會變薄咗啊？或者個椎孔神經個椎孔會唔會有收窄？可能呢個要照啲 X-ray 片睇。我唔同你講 MRI，呢個最基礎個講法嚟。同埋所有睇到你咩咧？叫你做一樣嘢咧，你啲動作太急太快，呢個先至最難搞，因為呢個係成長一個人嗰個所謂叫做肢體活動嗰種慣性。係慣性咗。嚇，琴日到你。明白。好。問個問題，部分嗰個治療過程，我會剪輯擺喺我 YouTube 上面嘅網站，要遮住個樣。哦。要遮樣。好，要遮樣。好。要遮樣。